潮州菜汕頭風味，係啊，多喎。椒鹽生坑魚唔係我哋想食嘅，炒聖子38，佢又唔係有怪味嗰種嘅，因為係啊，價錢又合理，35咯。可惜已經飽咗啦，仲喺度燒緊生蠔添，哇！喺度切緊牛肉咯，好吸引。新鮮嘅牛肉，現切，哇！咁快咧，我哋又翻到嚟澳門啦。咁啊，先頭不停喺度講，就話啊，究竟坐喺澳門呢度住酒店好咧，定珠海住酒店好咧？咁又睇下價格啦。L Hotel 360蚊，依間咧就正住。400米就好近。有冇啊？停車場睇下。有，哇！收費㗎啊！嗱，點解我要訂嗰個？今朝過關嗰一日喺度鬧我喎。我心諗點解咁平嘅？我就話。咁啊係150蚊日啊！嗰度係任你停啊！嗱，我算你再吉飛啊！我隨便揀嘅啫，我真係唔知。架車4.9公里呢啲已經係遠離咗㗎啦。唔得。全部都係呢度附近，港附近嘅250蚊，好抵啊！嗱，睇下設施。佢有冇設施啊？係冇啊！係冇停車位啊！珠海最貴停車費。係啊！拱北唔好講珠海啊！係啊，拱北。呢啲6.7公里呢啲啊唔講得㗎啦，其實得嗰兩間揀得嘅。呢度，所以呢度有個大型停車場，一部車都冇。係啊，呢啲1.9公里，全部。我心諗點解冇人停嘅？100幾200蚊一日，梗係冇人停啦。梗係啦，係咪？格局未夠格局。因為唔係民宿68蚊，但係冇停車位啊嘛呢啲。有停車位嘅，怕咩停？怕咩去啫？係啊，死啊！停車位仲貴過住。唉，所以我哋嗰度都包埋停車費。梗係啦。你1蚊雞，佢唯一就係地鐵平。如果喺澳門嗱揀酒店376蚊。300啦，300幾蚊啫嘛。咁但係有冇停車位？有都冇用啊！冇用啊，咪傻嘅。咪即係其實咧係可以過去嗰邊住嘅。雙床房。係啊。嗱就係咁樣樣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哋過去嗰邊住咧，部車又要揾地方停。係啊，嗱就係咁樣樣啦。好鬼貴啊！珠海停車。係啊，唯一可以貴得過廣州嘅，諗得到。嗱，就算呢啲金冠450蚊咯，多米精品唔知喺邊啊嚇，290幾。係啊，我哋上次嗰啲咪類似精品酒店都係200幾啫嘛。300蚊有找。即係如果你係坐嗰個高鐵嚟啊，梗係喺澳門住啦。咁啊係啊。喺珠海住乜鬼啊？如果係揸車嚟咧，就珠海住啦。我哋上次住呢個城市客棧。係啊係啊。318。喺大三巴隔離嘅。好近，地理位置都幾乾淨啊！乾淨，就係細啲，冇其他唔好嘅嘢。318。得翻3間房啫。冇房嚟。如果係，反正咧，如果你係喺咩咧，坐高鐵就喺澳門住好。坐高鐵，城軌嗰個未到高鐵就喺澳門住。如果係開車咧，就喺珠海住。翻到嚟珠海咧就唔同啦。我手提電話地圖咧可以睇到架車仲有幾耐先到，仲有19分鐘，我哋梗係坐下先啦。咁啊，其實咧，即使係先頭嗰個啊，嗱佢啱走咗啦，都未必趕得切。我哋又唔熟路，佢就咁遠先到，我哋坐到佢得翻9分鐘先落去都未遲啦。嗰個叫咩站我哋？唔知啊。而家終於咧，我哋去揾巴士啊，但係好似又唔知行得啱唔啱，唔緊要啦，好近嘅啫嚇。喺呢度仲要架車都就到。譬如啦，26我哋嘅房間係，咁應該係，哇行到好後喎嚇。咁呢個咧就叫吉子水晶酒店，即係我哋咧上次喺潮州啊住嗰間啊。就係呢個牌子㗎啦，咁咧726應該尾房先係喎。咁佢個好處就真係停車場夠舒服啊，仲任你點停咯。嗱，我哋喺關閘其實包括上一次都係㗎啦嚇，我哋一路上咧都見到好多哇嗰啲停車係好煩㗎，包括先頭我哋見到100蚊一日已經好似要搶住打交咁啦。呢度咧就
唔使錢，仲有充電添。係啊，呢度啊房啊，一入嚟咧就2間房啊！嚇，仲有一間房咩？洗手間嚟嘅啫。廁所啊！我呢個佢咁樣嘅嗱，呢個衣帽間啊，第一次見呢種咁樣嘅格局喎嚇。呢個衣帽間，咁然之後呢度係可以望出去外邊嘅。咦？呢個下邊咧就係停車場，係都要攞嘢嚟彈嘅咧，就係一開門就係房咯，啊係床咯，也就僅此而已啦。但係真係好大嘅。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咯。咁啊，正常都係咁樣操作㗎啦嚇。呢啲我都唔再唔知第9次定第10次講佢打唔開，一切都正常。然之後啊，廁巾嗰度都接咗個角嘅，咁啊而且咧佢仲再擺多一卷紙巾喺度，同埋呢個刷牙嘅，一切都係咁啦。咁咧呢度咧就要俾個拉佢啊，同其他同牌子嘅酒店咧，佢個洗手間咧係會關門嘅。啊，無論刷牙又好啦，便便又好啦，沖涼又好啦，有關門，有啲人冇關門。不但止刷牙咧，仲要喺張床隔離，會嘈住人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唔得噶嘛，依家咁啊好啦。如果再極端啲，就為咗慳嗰100幾十蚊，其實都唔係為咗慳嘢，你 book 唔到嘅。瞓多個人都仲勉強可以呢度，係咪？呢度咧就係張床啦，佢咧已經係非常之攰啦嚇，喺度休息中。呢啲所有嘅設備咧都冇乜電啊，而家。即使帶咗個尿袋，即係充電寶咧，都唔夠用啦。因為2個人嘅好多設備。點解叫尿袋？係啊，得意啊，香港人唔好理佢啦。我哋充下電，唞一唞，人又要充電，器材又要充電。咁可能晏啲有精神咧，我哋去夜市行下；冇精神咧就樓下食，再冇精神咧就叫外賣啊。而家嚟到啱啱夠7點鐘，因為食晚飯嘅時候，諗嚟諗去，梗係食啲嘢好啲啦，食少少啫嘛。而且有開車啊，呢個就係一個重點啊。同埋唔係咩話？你食嘢關開咩車？唔係你食唔晒打包容易啊嘛，係咪先？如果你坐高鐵咁，你打包拉住喺高鐵嗰幾隻雞翼走咩？梗係唔得啦，係咪？咁啊，講下呢個酒店先。呢個酒店幾好，佢瞓咗一覺。地理位置好最主要係好喺邊度咧？就係佢停車方便啦，又唔使另外加錢啦。同埋唔記得同大家講幾錢啊？呢個酒店係300蚊，300蚊啫。咁上次係啦，你要減翻100蚊停車費，最起碼啦。上一次咧，我哋住嗰個酒店喺邊度？我都唔記得咗啦。先唔講酒店房間各種好唔好先。上次我哋係我哋上次去嗰個叫做澳門住嘅，澳門過夜嘅，你記唔記得？咁啊停咗喺嗰度，停咗我50蚊去，仲要鬼咁遠。係啊，鬼咁遠嗰下先係人憎喎。50蚊。係咯，真係離譜啊！呢度咧，如果下次再喺澳門住咧，可以喺度違停嘅，即係停喺門口冇人理嘅。咁唔停嘅話就喺度住300蚊，咁啊都可以啊，又有充電。咁啊而家係仲有2個早餐添水又夠多，又有雪櫃，幾好，唔錯。就係嗰間房3800咁講下有咩唔好啊？就係咧嗰個辦公台咧，因為我要辦公啊嘛，佢係冇插嗰個電掣嘅位置咯，又就係咁啦。咁然之後，我哋而家去食晚飯，區域又夠安靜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拱北嗰度嗰種咁亂糟糟，係好嘈雜。係啊，你開架車出嚟嗱，如果我先頭咁想開架車出嚟，都其實唔難㗎。你喺條路，拱北我真係唔夠膽啊。同埋因為太近，所以我哋先唔開車啫。懶得褪嚟褪去，就喺前邊轉左已經到。區嗱，前邊仲有假日酒店添喎。唔知啊，行啊！之前對上一次嚟住嗰個酒店好遠嘅，好近斗門嗰邊嘅，近嘅，揸車揸好耐嘅。嗰個就200蚊啊！又發現一個停車場喎，唔知咩價錢咧？一日係幾錢咧？珠海停車真貴，就算呢度我啱先睇到5蚊1個鐘啊，冇上限嘅喎。咁即係日日咧120蚊，係嘛？有冇計錯啊？冇計錯啊嚇！嘅地方應該係呢個位吧？係咪咧？我哋想去個餐廳門口，哇咁樣嘅喎嚇，
咁都係諗下先啦。因為呢附近咁多餐廳，唔使固定呢間啦嚇。嗱呢度又有大排檔，好似呢個仲好啲啦。嗱上邊寫住汕頭特產小龍蝦，我哋唔食嘅。潮州菜、汕頭風味，係啊多喎。椒鹽生坑魚唔係我哋想食嘅，炒聖子38，九肚魚48，呢啲炸嘅唔好啦。炒個聖子又得，反而炒聖子可以考慮。炒個聖子同埋砂鍋粥，我哋係會叫嘅。要個粥咁樣。係。要個砂鍋粥。就唔食啊粉啊咁。嗯。砂鍋粥係，嗱呢度。砂鍋粥。呢個仲有湯，幾好啊！炒個河粉咯。後邊仲有燒烤，滿啲嘢，熱量非常夠，佢就好飽。我咧就而家餓，最主要係個漢堡包。後期我食咗，跟住就搞到蛋撻都食唔落。蛋撻佢都冇食到啦。係啊，本來仲可以食多個牛雜先。但係好食嘅係牛雜，牛雜我哋啱先諗過打包翻嚟啦，都係算嘅。你拎住好辛苦啊！我哋翻到嚟，你喺酒店唔好味嘅嗰啲，一定係要現場企住喺度咁樣篤嚟食先好食㗎。嚇！係啊，你唔同話，上次食嗰啲壽司嘅香港。係壽司就要打包啦。你翻到去咁樣攞啲牛腩咁樣，你擎晒㗎嘛。係啊，擎晒結住晒，唔好食嘅。幾好食啊！不如翻嚟珠海食砂鍋粥好過啦。其實咧，我原先就想去呢個叫下灣夜市，不過真係太攰啦，不必啦嚇。喺呢度再行過仲要15分鐘咯。咁不必啦，真係不必啦。但係佢算係珠海最熱鬧嘅夜市咯。你走嗰陣仲要飲多一杯咖啡，唔算濃我覺得。但係我今晚佢瞓唔到啦佢。你咪唔好俾咁大壓力自己，瞓到咪瞓唔到咪罷咯，係嘛？咁咪得啊！有冇3杯咖啡今日？你冇飲成杯飲晒啊，都係飲半杯啊，剩低嘅其實冇相唔錯。係啦，呢個係炒聖子。炒聖子啊！大師傅好辣到落得㗎嚇，唔緊要啊。我哋都好中意食呢個聖子。而家越嚟越食得辣啦，我哋。你哋呢度除咗潮汕菜，仲有做埋湘菜啊，好似定唔知川菜。打上回魂啊！回到鬼咁樣。澳門大鋪頭。澳門啊，梗係食啲海鮮啊，幾肥嘅啲海鮮，個聖子。翻到係嘛5大兜35蚊咋。都唔準嘅，你嗰啲幾？如果再佢有冇食飯啊？肚餓，再加其他都得㗎嗬。哦，咁得啦。不過我諗個沙煲粥、砂鍋粥應該飽喎。哇！幾肥？個砂鍋粥。哇！呢啲倒晒落去啦。係嗰個唔好倒。係呢個唔好倒啊，鹹菜。唔好倒。蝦粥幾多蝦喎？係咯，多蝦喎。嗱，砂鍋粥嗰啲蝦咧，一定係要分開半㗎嚇，切開背呢個動作應該係叫做。河粉仲有炒，本來仲想叫個濕炒牛河。食咗先。食咗先，嗰啲好快嘅。如果真係唔夠再加。都唔食先啊！唔食唔得。唔食又好。你就算食少少嘢，你都要食咋。再真係飽到咩咁食少少，叫個外賣，叫兜粥嚟都要食。可以啊。唔食嘢唔得㗎。呢啲一殼嚟咯。今一次呢個體驗唔錯啊！今一次係一早開車嚟。呢度我哋酒店附近。幾好食喎炒得。係嘛？有少少辣啦，又幾大膽喎師傅啊！佢又唔係有怪味嗰種嘅，因為係啊，價錢又合理，35咯，係啊。你買都要啦。買都唔平咧。哇！真係好攰。搞到想食飯先呢種嘢。有砂鍋粥，食咗砂鍋粥先。
唔使叫飯啦嚇，唔使叫啦，係啊。呢度附近都幾多潮汕菜食喎。先頭我哋經過嗰間嘅，先頭點解嗰間唔入去咧？因為我哋拍嘢啊，即係如果咧我唔知道拍邊間好二選一嘅咧，其實我會揀一間裏邊餐廳光猛啲嘅，即使係為咗畫面好睇都要啦。咁第二咧，通常我哋揀餐廳咧咩光猛嘅餐廳咧，就即係感覺係會好啲噶啦。好爽口喎蝦，好新鮮喎蝦，個蝦幾好，真嘅，好新鮮咧，係咪？啲蝦都幾大隻，同埋有時候即係而家我未知㗎嚇。有啲砂鍋粥咧，佢哋會落好多味精嘅，我唔知呢個會點嚇。等陣就知㗎啦。聽日話俾大家聽，有啲鹹菜添。夾少少鹹菜，海鮮砂鍋粥咧，蝦同蟹我中意蝦多啲，蟹好麻煩嘅，係蟹好麻煩嘅，蝦咁開好晒咁樣，全部開好晒背咁。如果今晚係喺澳門過夜咧，我想去食水蟹粥，應該而家水蟹粥靚，而家靚嘅，就好似上次咁樣就變咗。係。上次係點咧？上次喺條街度行咗好耐喎，真係。第日朝頭早就咩啲？係。而且咧喺澳門住咧有一樣唔好啊，就係要拎埋行李過去。第二朝頭早嘅時候咧，我哋又要翻酒店攞行李。係啊。其實有時喺香港真係。除非你又玩2日嗰種。係。如果你係1日嘅，仲都係。掉低喺部車度方便。係掉低喺部車度，咁個車如果係行李喺酒店咁最好啊。今日我哋都係掉喺部車度。嗰日未有房。未有房。太早啦。最終埋單92蚊，92減38，咁即係嗰個50幾啦，我都唔記得50幾啦，50蚊嚇50蚊。都多嘢食喎！嗱，呢度又有一間啦，呢個係食燒肉嘅，即係日式嗰啲啦。個靚仔仲幫你燒埋嗰種啊！必然係因為近夜市啊，我估係啊，去睇下啦，15分鐘係咩？對啊，揾間粵菜都，有間粥品。呢邊啊冇乜廣東菜，廣府菜少，潮汕都算廣東嘅。潮汕菜都有嘅。但係大多數都係嗰啲辣嘅咯。多澳門車啊！嗱，又一部嘅呢個3塊牌啊，3個牌啊。通常咧，我哋去認呢啲車係咪真嘅咧？有一個辦法咧，就係睇佢有冇粵2牌，因為嗰個係唔敢造假嘅。嗰個如果造假係拉得嘅，其他嗰幾個牌掛假嘅咧，都可能係冇咁快拉啊嚇。有粵2嘅大多數都係真嘅。咁如果咧撞正一部係右軚嘅咁啊，基本上冇得假嘅啦。嗱，又或者咁樣呢啲咧，都大多數都係真嘅，因為嗰啲人做假嗰啲車牌嗰啲咧，佢係會喺自己原先嘅車牌上邊咧，再擺多一個嘅，咁啊嗰啲咧就大多數都係假，好似對面呢部咁就真啦，我覺得，因為佢有粵2，因為粵2咧喺國內啲交通系統咧係查得到嘅，佢係會影到相嘅，好似呢部咁樣，又一部，好鬼多喎！香港、澳門車都有喎，仲有呢個南澳漁村又係幾大嘅喎，好多先頭嗰間都唔差，係都唔差，好在啫。咁我知道附近都仲有一間唔錯嘅，幾好啊！呢度都有潮汕牛肉店啦，可以啊。係咯，幾多人？不過佢呢啲係打邊爐㗎。係火鍋店。係啊。我哋想食粥，其實就係。好想食粥。咁啊，啱先嗰度就啱嘅啦。買啲水果翻上去先，食個吉咁樣。哇！紅肉麥柚，跟住有百香果，有本地香蕉，3蚊都唔算話勁平啊嚇！好老實講，咁但係即係總會有啲嘢平，有啲嘢貴嘅。火龍果平啦，1蚊一個。砂糖桔，我哋想買啲砂糖桔，7蚊一斤。苦瓜2蚊，呢個合理。粟米5蚊2條。寧夏菜心個幾啊？幾多啊？係咩？哎呀！買啲翻去擺架車度得唔得咧？你覺得？
2蚊啊一斤。7塊吧，7塊6吧。毫8大佬。 6毫8啦，哦咁啊平啦，咁真係平啦，能夠平得過西朗嘅都嚇。哦，6毫8喎，買啲牛腩翻去炆啦。嗯，佢唔係花心蘿蔔嚟㗎，應該唔係嘅，咁大間鋪頭係嘛？江西蜜桔3蚊一斤，咁啊平。算唔算合理啊？晚黑嘅熱鬧喎呢度，呢一區幾好，我幾中意呢度附近，呢度叫下灣啊。唔平啊，買咗10幾蚊。原來因為對面係又有一個競爭者，所以咧咁平。對面啦，係咪？鮮貓生活超市又係咁多人嘅，有競爭先有進步啊嘛。咧就打算咁繼續慢慢行下，咁啊係往夜市嗰個方向行過去嘅。乜食就肯定唔會食嘅，去睇下熱鬧啊、散下步啊、燒下滯咁嘅啫。呢度嗱對面又有檸檬燒肉，咁啊睇嚟咧澳門人啊喺呢度都有不少美食嘅，因為始終感覺上咧即係㗎。呢邊咧真係冇深圳咁大，反而咧又有好處，即係唔使話走到鬼咁遠啊咁啊嚇。仲有一個地方咧就係澳門車啊揸上嚟呢度啊，好似係方便好多。我聽我同學講嘅咋，但係佢好似話要經港珠澳大橋嘅，唔可以經關閘嘅。我唔知有冇搞錯啊嚇，可能會搞錯嘅。但係事實上喺條路度見到真係好多澳門車啦，甚至乎可以講係。你知唔知佢哋星期六？近期見得最多星期六，澳門人星期六日去邊啊？就嚟珠海。係啊。中山就排第2咁嘅喎。香港人就去深圳。去深圳咁啊嘛，不過深圳貴啊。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就係香港元朗就近啦嚇，但係如果你譬如喺沙田咁嘅深圳，其實幾遠㗎嚇。即係起碼遠過呢度喺譬如話我哋喺關閘嗰度過嚟咁，真係20分鐘到嘅。唔平㗎，其實深圳啲嘢。其實係啊，深圳啲嘢其實唔平㗎。珠海呢度就合理啲啦，係合理啲啦。面又有餐廳啊，海和燒，跟住呢個係食生蠔雞火鍋。我發現咧呢邊咧珠海呢邊好多生蠔雞火鍋。好多，原先諗住今晚就係食咗個生蠔雞火鍋嘅，真係唔好啦，太飽啦嚇。同埋其實唔飽，其實就怕太高熱量，食得太油膩嘅嘢啫。有一個餐廳呢度係食咩啊？下灣總店好味館，我估嘅啫。粵菜咧通常叫得呢啲名都係。似粵菜啊。似唔似啊？嚇，似啊。冇寫，睇唔出。客家菜。睇唔到咩家常菜，我淨係睇見。我諗都未必係。係有老汕頭果麵館咁嘅噃，汕頭好多，好多係東北就邊度都多㗎啦。汕頭菜多，條街又唔會係太安靜，人都冇過，唔敢行嘅。應該係澳門啊嘛。然之後太熱鬧咧，又太嘈咯喎。嗰邊唔係澳門，點會係澳門咧？嗰邊仲繼續都係珠海。又叫下灣咩區我真係唔知啊，冇下灣區。總之呢度叫下灣咯。哇，好多餐廳嚟嘅，一路行都仲有啊，數到都唔想數啊。呢個食咩啊？呢個順德魚生碌鵝，近近地廣東菜廣府菜啦嚇。呢度有潮汕牛肉火鍋，係喎。係咯，潮州菜好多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坐晒出門口食咁嘅喎。見到廣州老字號啊！哇，隔離呢個似廣州嘅一律麵茶位飲茶，終於有茶，係啦，有得飲茶啦。睇唔到先。社交媒體一個都揾唔到。有，我睇過有依。有冇你睇過啊？但係我唔知喺邊嚟啊。哦，就係呢個啦。我去睇。不過唔知有冇夜茶飲啫？睇。喂。應該冇嘅，我估係，就隔離有嘉明羊咯。但嘉明羊，喺個街市裏邊。終於有
嗯，呢個全天茶市啊有啊，飲茶嘅，全天茶市，隔離啊廣州，可惜已經飽咗啦。啦。即係可能呢度就食燒鵝啊，喺嘉明洋啊，喺嗰度攞貨咁啦，可能係唔出奇㗎唔。出奇。有幾好啊！自己有燒味。係啊，尤其珠海呢邊難啲啦。喺廣州大鬼。通街都係。見到有個螺絲粉啦嚇，咁亦都係越嚟越近個夜市嗰度咯。真係旺喎呢邊真係。下次再嚟珠海、澳門玩嘅話咧，真係可以住一區。上次住斗門嗰度咧，冷鬼清清，咩都冇嘅。嗱呢邊起碼有下啲咖啡店啊，對面啊有個百貨商場啊，上邊仲有做尖啊，又或者誒淨係食牛火鍋有排食啦。嗰度又有幾間。應該幾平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全部停滿。如果係貴，冇人停嘅，即係嗰啲好似廣州咁貴嗰啲16蚊一個鐘嗰啲咧，應該冇人停嘅，所以我覺得應該好平咯。煲仔飯20年，20餘年老店，20蚊一個煲仔飯，黃鱔飯28，真黃又有賣鞋㗎啦，又有賣蛋糕㗎啦，涼茶都有啦。又有得打台波㗎啦，前面就有便利店添。據我所知咧，再往前行少少咧，仲係喜茶嘅。至於呢邊咧，原來佢係咪錶停車嘅，係啊，再前啲就夜市咯。到澳門車有一部，呢個唔係澳門，呢個係香港嘅。咧就應該食嘅機會係好微好微，因為而家仲好飽。但係咧就聞到好濃嘅燒烤味，應該就係前邊嘅啦。知道夜市啊，對面開始見到呢啲啤酒屋啦、燒烤啦、麻辣燙啦。呢度有官方仲寫住添，下灣夜間特色小食街。但係咧好似冇嗰啲叫走鬼檔啊，通常我哋會叫做咁啊，得嗰兩檔啫，我喺前邊睇埋先啦。咁但係都算熱鬧嘅，對面嗰啲固定鋪位嗰啲餐廳咯。嗱，臨記美食先頭咧，我睇過社交媒體有講過呢間餐廳臨記美食，又係食嘅潮汕菜嘅咯。咁啊，聽講佢嘅砂鍋粥係好好嘅，係食唔知食咩啊，綠豆餅，又係潮汕喎。老五牛肉火鍋好似都幾出名，睇社交媒體有講過。呢度熱鬧啦，好似嗱春風里美食街，呢度應該係其中一個啦啩。好燒生蠔，25蚊6隻，帶子15蚊1隻，都好大隻下喎。既然已經訂了，就不會講太多了。哇！呢度仲有下灣購物廣場啊，上邊係市場嚟㗎，不過而家梗係冇人。市場㗎啦，唔係好長啫喎，我仲話好熱鬧、好勁嗰啲咧。我睇個門面好似好勁啊，即係佢應該點講咧？佢唔係嗰種成行成市啊，全部擺晒出嚟啊，嗰種。但係咧街鋪即係固定鋪頭就好多啊，即係唔會話嚟到冇嘢食啊，好似俾人呃咗嗰種感覺唔會嘅。有賣呢啲醬香餅咁樣嘅喎，現場煮喎，以前食過一次。河南美食，哇！呢啲飽晒，食完之後，啲正宗長沙臭豆腐，都幾有煙火氣啊！噴晒煙咁。有小龍蝦25蚊一份，仲有上邊個電飯煲生蠔48蚊一打，一路行一路食，開心嘅喎。唔係電飯煲生蠔，係高壓煲生蠔，48蚊一鍋。啲味堂，所以呢邊係炒緊粉，應該係固定鋪頭嘅。嗱，最可惜咧後邊就冇嘅。可能今日唔係星期六咧。啲炒起身夠鑊氣應該好食啦。
究竟今朝早嘅澳門炒牛好食定呢個好食咧？咁啊，但係就唔知啦，就澳門炒牛河貴啲啦。12蚊啫。呢啲係宵夜檔，你可以叫一個。大概知道咩情況啊？佢呢度係嗰啲城中村嗰啲咁嘅夜市。咁如果翻到廣州，等於白雲區啊嗰啲城中村咁上下嗰種感覺咯。個湯飲添15蚊，咁嗰啲打工仔啊要嚟飲啖湯咁啊15蚊咯。仲有舒芙蕾添，即係嗰啲燉嗰啲咧，香港嘅賣30幾蚊粒嘅，呢度就不知道了。又唔係好長嘅，都有人嚟嘅。我哋喺呢度再兜下咁啊，呢邊都有啲大排檔嘅。哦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係。咁咪城中村嗰啲感覺咯，麻辣燙啊，潮汕腸粉啊，係應該係城中村嚟嘅，我估。村先有呢啲地道美食啦嚇，打工仔嚟，佢哋最緊要咩咧就係平。大佬12蚊一個炒粉，你想點啊？係啊，呢度仲有呢個咩吊住嘅乳鴿啦、燒生蠔啦、現開現烤啦。再夜啲會熱鬧啲吧，而家8點半嘅只不過。可能夜啲會熱鬧啲，但係你話同深圳福田比咁啊，就爭少少啦。即係水圍村啊，都係打工多。呢邊就你話有冇澳門人走到上嚟食咧？咁我就唔敢講冇，但係睇上去就應該少啲啦。都係嚟呢度係嘛？本地人嘅點會啊？咁啊係，通常會同啲老友記一齊。本地嗰啲打工仔淨係嚟到買一袋10蚊8蚊咁樣啊，翻去食㗎嘛。85蚊。呢度城中村啊，停車啊，各種都好方便，又有便利店，係嘛？呢度根本唔存在要停車費係嘛？要嘅應該，佢個村口有圍住啊嘛，冇嘢行嗰後邊。走啦嘛，係嘛？任食喎，自助牛腩咁嘅喎，都多人嘅喎，係一位佢係。我啊唔食得啦嚇，依家啫我講，牛雜隨便吃，都幾過癮㗎喎。係廣州飲茶咯。呢啲去到廣州做唔掂啊！你知唔知？老城區好難嘅。係啊，好少話咁樣咁多外省菜。小黃牛烤串，城中村咪有咯。咪就係除咗城中村。係啊。城中村就有咯。好似呢啲咁樣手工煎餃，越煲越香，煲仔飯終於有啲。廣州菜煲仔飯，但係冇乜人咯裏邊，係咪？終於發現咧，呢度有寫停車價格啊！喺呢度睇下，同埋我哋喺呢度轉右出翻去，哇，都係100蚊一日啊！我以為城中村會平啊！哇，珠海真係好離譜喎，5蚊一個鐘，一日就120，但係咧，如果你停咗一日咧，就平啲。村民就平。村民梗係平啦，自己地方係嘛？珠海呢段時間發現啊，即係好多都好開心，令到我。但係停車真離譜，至少拱北呢一區係。哇！停車係貴。真係深圳嗰啲咁樣50蚊。廣州？廣州就不嬲都係貴㗎啦，係啊，不嬲都係貴嘅。你停到去芳村嗰啲好遠嗰啲啊。係啊，因為你粵寶咯，粵寶就平咯。番禺咪平咯嚇，有啲唔使錢添。又係潮汕菜，好多。我發現最多就係潮汕菜。呢度有一間，係啊，同埋幾熱鬧添喎，仲要。同埋啲佢哋老鄉食嘅喎，應該好正宗嘅，我相信。見到有間茶餐廳，同埋去就肯定唔去㗎啦。同埋呢度有間叫頹記啊，頹廢個頹。其實我都想試下，不過今朝已經食得太多，所以只能作罷啦，留待下次啦。我啱兜咗圈。真係乜鬼都貴啊！隻老虎喺個下邊嘅，哦，老虎嚟嘅呢隻係匿喺個車底啊！
走出嚟啦，隻老虎。又多翻嗰啲東北即係外省菜㗎啦，呢度係老北京羊蝎子啦，面就係傻冬子烤肉啦，手工水餃啦。咁啊，我哋就翻去酒店嘅路上啊，而家唔行先頭嗰條路嘅，東北菜多嗬。如果除咗潮汕以外，就係東北居多。呢度附近咧都應該好多人喺度住嘅，又一個生活超市啊！終於揾到嗰間喜茶就係開喺呢度嘅。係5蚊雞啊！喜茶，灣新村5蚊一個鐘嚟粒，好貴嘅。終於咧，我哋完成咗第一日嘅旅程。咁啊，而家咧就翻緊酒店嘅路上。講下聽日嘅計劃先。聽朝咧，我哋會喺酒店食自助早餐，係嘛？係。應該係啦，唔出街食啦嚇。睇下。嗯。咁然之後或者喺附近行一行，睇住時間就去白頭藤嘅地方食海鮮，係嘛？計劃係咁嘅。咁我記得咧，我好細個嘅時候咧，咁啊跟阿爸阿媽嚟珠海旅遊啊。咁咧。當時咧就阿爸嗰啲單位帶嚟嘅嚇，就跟住佢啲同事咁啊，就話學習，因為其實嚟學習下啦嚇。嗰陣我應該係4、5歲到吧，大概我哋唔知開始讀小學啦。佢就係呢個白藤湖嘅地方，好似而家都仲有嘅。當時又覺得哇好勁啊，可以去旅行，仲住酒店。酒店係咩？當時酒店係咩都唔知，第一次住酒店應該就喺白藤湖嗰邊啦。因為同白頭藤近唔近咧？咁我梗係唔知啊。依家究竟嗰邊變成點咧？咁啊，梗係變化好大啦，因為都30幾差唔多40年過去啦嚇。咁啊，我哋去白頭藤嗰度係計劃食海鮮嘅，計劃係咁嘅。咁啊，聽日再講啊嚇。咩啊？見到又有腸粉食喎。哦，翻到廣州我要食啲腸粉先得。個係火鍋店，哇！整到咁樣樣嘅喎，好似嗰啲東北嗰啲民居咁啊，民樓。州菜、潮州菜好多，潮汕菜、茶餐廳港式嘅都有見到第二間，潮汕菜多咯，多到數極都數唔晒啊！唔同種類嘅人喺呢度有一間，大嘅又有，細嘅又有。呢個係海鮮撈麵，不過佢可能比較細嘅，客人唔係太多啊。有按摩店咯，一係食一係按摩。哦，生蠔火鍋我睇到29，水魚78。哇，咁好抵食喎！平係咯，多呢度好多蠔啊，蠔阿哥係咪嗰度？但係佢好似寫錯字嘅。首先對面嗰個咧就橫琴生蠔火鍋，咁佢冇寫錯字。呢邊咧都冇寫錯字，佢係蠔唔係蠔啊，牦牛肉自助火鍋啊，榴蓮專賣幾熱鬧喎，真係。對面嗰個豬雜粥啊，廣州。之前曾經有一段時間開咗好多，係啊，而家咧就都好似冇晒啦嚇。係，一定要平啊！佢食下，冇回頭客咁咪難維持啦。到呢個心心念念想試下係咪？聽日如果諗唔到，29蚊啊，大佬！砂鍋粥29蚊，哎呀，50哎呀，真係啊！我終於睇到啦，係砂鍋粥啊！即係新開業，咁合理呢個價錢。哇，29海鮮砂鍋粥，11點做到凌晨6點喎，仲有走地雞添啊！唉，可惜先頭太肚餓，心急咗。心急啊！係。食得心急啊！係，不過都好食，好在就係。係。如果你哋嚟可以呢一間。嗯。可惜已經飽咗啦。仲喺度燒緊生蠔添啊！哇！哇！喺度切緊牛肉咯，好吸引。新鮮嘅牛肉。現切，
都講早知嘅，呢啲點知嘅啫？係你唔知嘅，我哋都係係咪隨隨便揾嘅啫嚇？係啊，你想食粥噶嘛？邊有咁飽嘅食到咩啊？哦，28蚊一條，抵喎，大佬！白菇都係19蚊一份㗎。 68蚊一斤，哦，68蚊一斤，平啦！我勁呢度抵食，怪唔得坐到咁啦！嗱，嗰度仲有一張台，你哋如果係咪嚟嘅可以試下。我哋下次就試下呢間啦。生蠔火鍋，嗯，記住個名。記住，橫琴生蠔咪本地美食啦，嗬。係啊而家我識啦，好彩好食嘅潮汕菜嗰個砂鍋粥。係都可以，咁啊梗係唔飲呢啲抵啦。其實如果唔係食咗嗰個，我哋都冇力行到嚟呢度啦，嚇。翻去瞓覺。翻去瞓覺啦！我哋而家真係翻去瞓覺啦，聽日見。